今日我要講嘅呢個自動化係結合咗批量上傳 product 到 Shopify， 同時間幫你自動 remove background 嘅一個 automation。咁對於嗰啲需要經常大量上傳 product 到 Shopify 嘅 business owner 老闆嚟講，係可以大大咁樣節省你嘅時間啦，同埋幫你提升效率。咁同樣地啦，我會先演示一次呢一個 automation 究竟可以做到啲乜嘢。跟住再 step by step 咁樣 walk you through 一次成個流程，同埋關鍵嘅一啲 set up 究竟要點樣做。最後咧，我會將個 template 放喺個 description 嗰度，咁你哋可以自己 download 落嚟，去跟住我一齊做。咁首先你可以見到我哋 Shopify 呢一度係冇任何嘅 product 嘅。咁一樣啦，我哋嘅 Google Cloud 入邊會有4張 product 嘅相片啦。咁呢一啲相片都係未去背嘅，你可以見到係灰色嘅背景啦，呢個藍色嘅背景等等。咁通過呢個 automation，我哋可以自動咁樣幫件產品去寫 description 啦，去 generate 佢個名出嚟啦，同時間再自動 public 上架。咁我哋可以睇下究竟成個流程係點。首先一樣啦，我哋 execute 個 workflow， 咁樣會 download 我哋 Google Drive 入邊嘅資料啦，跟住交俾 AI automation 去幫我哋去 remove 個 background。之後再由 AI agent 去幫我哋寫段 prompt 出嚟，最後再將佢 generate 出嚟嘅圖片同埋嗰一段文字 combine 埋一齊，變成一個可以 public 到 Shopify 嘅 product。你可以見到就係咁樣，我哋成個 workflow 就 execute successfully。咁我哋可以睇下我哋喺 Shopify 嗰度會有一啲乜嘢嘅情況。我哋 refresh 一次。你可以見到我哋基本上就係咁樣，通過 automation 嘅方法，我哋自動 public 咗嗰一啲嘅 product 啦。咁入邊會有一啲基本嘅介紹。當然啦，今次我哋只係做一個 demo。咁假設你哋公司係有一啲屬於自己嘅 database 嘅，咁我哋都可以 connect 落去我哋個 AI agent 嗰度啦，用你哋嘅 database 去寫翻個 description 同埋個 product name。OK，咁大家睇完成個 automation 佢嘅運作之後，我會 step by step 咁樣，接下來我會 step by step 咁樣話俾大家聽，要點樣同我做呢一個一模一樣嘅 workflow 出嚟。咁當然啦，我都會喺最後提供埋個 template 俾大家嘅。Alright，咁而家我哋會 step by step 咁樣去將每一個步驟點樣 set up 全部話俾你聽。咁首先第一步啦，我哋需要去我哋嘅 Google Drive 嗰度 search 特定嘅 file 啦。所以我哋第一步係 Google Drive， 我哋嘅 action 係 search file and folders。我哋會揀 return all 啦，因為我哋想要晒所有嘅 data。喺個 filter 嗰度，我哋會揀 folder， 原因係因為我哋想揾翻我哋特定嘅 folder。就係咁樣，我哋就完成咗第一個 search folder 嘅過程。咁點樣去 create 一個 folder 咧？我哋需要去 Google Drive 度撳新增啦，叫呢一度去 create 一個新嘅 folder。第二個步驟，我哋需要將我哋喺 folder 入邊嘅嘢進行 download。所以同樣地，我哋會揀 Google Drive。不過今次我哋揾嘅係 download file。我哋會見到喺呢一度。咁我哋需要嘅係 by ID， 我哋會將呢個 drop 落去。我哋可以試下 run 一次，睇下有冇。你會見到咁4個嘅 item 就成功咁樣俾佢 download 咗落嚟。之後下一步，我哋需要將我哋 download 咗落嚟嘅 file， 即係個 image 進行 remove background 嘅動作。而我哋用到嘅 AI 係叫 Stability， 所以我哋需要建立一個 HTTP request。呢個時候，我哋可以去到我哋 Stability 嘅 Developer Platform 度揾。咁正如我所講啦，其實我哋有好多唔同嘅 function 嘅。咁其實譬如我哋可以用 Eraser、Search and Replace、Search and Recolor 啦等等。但係今次我哋會用 Remove Background 去作為一個 demo 嘅。咁如果你有興趣了解更加多嘅話，你可以去翻我哋呢一個網站度。咁我相信打 Stability AI 跟住打 Developer 嘅 platform 就應該可以揾到呢一個 website 㗎啦。之後當我哋嚟到呢一度，我哋可以見到我哋今日 make 嘅一個 post 嘅 request 啦。我哋需要撳 curl command，
之後我哋可以將呢一段嘅 code 咁 copy 複製到我哋 end-to-end 嗰度。我哋需要咁 import curl command。喺呢個時候，你會發現佢基本上已經 set up 好晒所有嘅嘢，但係有幾個地方你需要留意翻嘅。我哋回到個 document 上邊，我哋有幾樣嘢都需要留意翻嘅。第一樣嘢，我哋需要嘅係 base 64呢個格式，所以我哋需要將 accept 呢一個位轉做 application JSON。我哋需要將 image 呢個位 delete 咗佢，換做 application JSON。而喺 response format 嗰度，我哋會將 file 轉做 JSON 嘅格式。接下來，我哋需要揾到我哋嘅 API key。首先第一步，我哋需要去到我哋嘅 Stability AI Develop Platform。咁我相信大家只需要 create 一個 account 就可以㗎啦。之後我哋需要去到呢一度，撳 create API key， 就係咁簡單，唔需要打任何過多嘅嘢，個 key 就已經俾人 create 咗出嚟。跟住我哋需要複製我哋嘅 key， 將佢 place 去呢一度。大家要記住 bearer 後邊係一定需要一個空格嘅。最後喺 input data 方面，我哋會打返 data 對應返呢一個位置。呢個時候我哋可以試下去 make 一個 request。就係咁樣，我哋成功 generate 咗我哋要嘅 image 過嚟。咁大家可能會好奇，究竟呢一串嘢係啲乜嘢？呢一串嘢就係 base 64嘅格式。咁大家可能會問佢有啲咩用咧？For example，咁之後假設我哋要用 AI 嘅時候，由於我哋今次 N 入邊個 AI agent 咧，佢係一個 test agency，咁其實佢係冇辦法直接 detect 個圖片嘅，所以我哋需要將圖片變成一個純文字嘅格式。喺咁樣嘅情況底下，AI agent 先有辦法讀取到入邊嘅內容，並且幫我哋寫 product 嘅 name 啦，同埋 description。所以接下來我哋會用 OCR Google Vision Pro 嘅方法去將我哋圖片入邊嘅內容讀寫啦，之後再將佢 generate 一個名同埋 description。所以同樣地，我哋需要一個 HTTP request。等我哋改翻個名，等我哋容易啲去 manage。咁去到呢一個位啦，咁我哋需要去 Google Cloud Vision Pro 呢個位置。首先第一步，我哋需要一個 endpoint， 即係呢一個位置。咁我哋要點樣揾呢一個 endpoint 咧？首先我哋需要打返我哋想要嘅嘢啦 ，Cloud Vision API。之後我哋可以揾返 all method，Cloud Vision API all method。你可以見到，就係通過咁樣嘅方法，我哋就可以揾到我哋想要嘅 endpoint。首先第一步，我哋需要揾到我哋嘅 service endpoint 啦，visiongoogleapis.com。我哋需要將佢複製落去。之後第二步，我哋需要揾我哋需要嘅嘢，就係 image 嘅 detection。我哋需要將呢一個位置 copy 落去。method 我哋會用返 post，就係咁樣，我哋嘅 endpoint 就已經成功完成咗個 set up。之後去到 authentication 嗰度，首先第一步我哋需要去 Google Cloud。咁我相信如果大家有睇過嘅片，應該都已經註冊咗個 Google Cloud 噶啦。咁我就唔詳細講解究竟點樣註冊啊等等，咁都係好簡單。咁當我哋成功進入咗 Google Cloud 之後，我哋需要去 menu API 和服務，之後去程式庫。當我哋去到程式庫之後，我哋需要打 Google Vision 去 search 翻我哋需要用到嘅服務。Cloud Vision API， 如果你揾到呢一個嘅話，就係我哋需要用嘅呢一個 API 啦。
咁我哋需要啟用啦。當我哋啟用完咗之後，我哋需要去憑證，我哋需要建立憑證 API key。呢個時候，我哋可以將我哋嘅 API key copy。當我哋 copy 咗我哋嘅 API key 之後，我哋需要撳 send query parameter name， 我哋需要打 key， 而個 value 我哋需要將我哋 copy 咗嘅 API key 放落去。跟住我哋需要撳 send body， 喺個 specific body 嗰度，我哋會揀 using JSON。之後我哋需要將一段 code copy 落去。呢段 code 講緊啲咩咧？就係我哋要叫 Google Vision 去幫我哋 detect 我哋圖片入邊嘅 text 啦、logo 啦同埋個 label。就係咁樣，我哋就完成咗我哋個 OCR Google Vision 嘅 API call。咁我哋可以試下佢究竟會 detect 到啲咩出嚟。你會見到啦，通過 Google Vision 一個 OCR， 佢會成功 detect 到顏色啦、嗰個物體係啲乜嘢啦等等。接下來我哋需要做啲咩咧？我哋需要將呢一啲咁亂嘅 data 變到 organize。我哋需要用咗一個 code。呢一個 code 嘅目的係為咗將啱先你見到嘅嗰一堆非常之混亂嘅 data 啦，變翻 organize， 去方便我哋去做 output。咁同樣地啦，呢一段嘅 code 大家都唔需要非常之辛苦咁樣打落去，我哋個 template 會包埋嘅。就係咁樣，你會見到佢將我哋需要嘅嘢都 extract 咗出嚟。最後，當我哋有咗呢一啲物體嘅基本嘅 information 之後，我哋需要將呢一啲物體嘅 information 交俾 AI agent。去通過呢一啲物體嘅 information 去幫我哋寫我哋嘅產品嘅 name 啦，同埋個 description。所以我哋需要 build 一個 AI agency。有一段 prompt 我哋會揀 define below。我哋係需要 specific 嘅 output format， 所以我哋係會用到 output parser。同時間我哋嘅 chat model 我哋會用 ChatGPT 4.1 mini。咁同樣地啦，段 prompt 嘅話，我哋都會提供俾大家，大家可以直接 copy and paste。而喺個 system message 嗰度，我哋都會提供俾你。咁我哋會講解下究竟呢兩段 prompt 究竟有啲咩分別啦，同埋究竟係做緊啲咩。System prompt 咧係一個 fix 嘅，係一個底層嘅邏輯，基本上係唔會轉變嘅。上邊嘅呢一段 prompt 佢會轉變，佢會根據具體嘅情況轉變嘅。咁咧，見到我哋會有少少 requirement 啦。For example，我哋嘅 product name 係唔可以出現多個產品嘅類型，係唔可以有頓號啊等等。而個 system prompt 嗰度咧，我哋主要 require 嘅係一啲 output 上嘅格式，我哋需要用 HTML 嘅格式。原因係因為方便我哋之後用 Shopify 嘅時候去進行 output。而喺個 output parser 嗰度，我哋主要需要兩樣嘢。第一樣嘢係個 product name 啦，第二樣嘢係個 description。呢兩樣嘢係我哋希望 AI 係 gen 完之後可以提供俾我哋嘅嘢，所以我哋一樣，我哋會打 product name 同埋 description。呢個時候我哋可以試下 generate 一次。咁正如大家所見啦，佢非常之成功咁樣將我哋需要嘅 product name 同埋 description generate 咗出嚟，分別係白色基本款嘅 T-shirt 啦，同埋一啲 description。當我哋有咗我哋嘅 product name 同埋 product description 之後，我哋需要將我哋嘅圖片都同時間 upload 落去我哋嘅 Shopify 度。喺用 ImageBB 之前，我哋需要將我哋嘅格式從 base 64，即係一連串嘅純文字，變成一個 file 嘅格式。所以我哋需要撳 convert。我哋需要將 move base 64嘅格式變成一個 binary， 即係 file 嘅格式。而我哋嘅 input， 我哋需要打嘅係對應翻嘅呢一個位置 image。你會見到佢成功將一連串嘅純文字變翻做 binary。換言之，我哋可以睇到嗰張圖片轉翻做 binary 之前，我哋需要加個 loop 嘅方法去處理。我哋需要將呢一個 loop 加喺 download Google File 嘅前邊。點解我哋需要加一個 loop 咧？原因係因為我哋希望可以逐個咁樣 input 我哋嘅 file， 所以呢一個時候當我哋 execute 嘅時候，你會發現我哋會從原本4個 item 變成一個 item。
接下來我哋需要將我哋嘅 file upload 落去 ImageBB 上邊。同樣地，我哋需要 create 一個 HTTP request。我哋嘅 method 會用翻 post 啦。首先第一步，我哋需要揾翻我哋嘅 endpoint 出嚟。ImageBB 係一個 free platform 嚟嘅，所以係唔需要俾任何嘅錢。我哋碌到去最底，我哋會揾到 API。首先我哋會見到我哋嘅 endpoint 喺呢一個地方，我哋需要將佢 copy、place 翻落去我哋 end 嗰度。之後喺 authentication 嗰度，我哋會用 generic。我哋會揀翻 query。我哋需要 create 一個 new credential。點樣去 create 咧？首先我哋需要打翻 key，而喺個 value 上邊，我哋淨係需要喺呢一度撳添加 API key，之後再將我哋嘅 API key copy 落去 end 上邊，就可以完成個 create。當我哋完成咗個 credential 之後，我哋需要撳 send body。而喺個 body content 嗰度，我哋需要揀 from data。parameter 嗰度我哋揀 end file。name 嗰度我哋會打 image。input data 我哋會打返 data。之後我哋可以 execute。你會見到就係咁樣，我哋成功咁樣將個 file 儲存咗落去呢一個 URL 嗰度。咁佢係一個 public 嘅 URL， 意味住我哋可以 copy 一個 URL， 我哋可以睇到張相。冇錯，就係咁樣。咁去到呢一步，基本上我哋已經完成咗90%嘅嘢。我哋有個 product 嘅名啦，我哋有圖片，所以最後我哋需要將兩個嘅 output merge 埋一齊，同時間傳送返去我哋嘅 Shopify 嗰度。喺 mode 嗰度，我哋會揀 combine， 我哋會揀 combine by position， 我哋會將呢一個同埋呢一個 connect 落去。之後我哋揾 Shopify， 我哋會揀 create a product， 我哋可以試下 run 一次，睇下究竟個 automation 有冇辦法 create 個 image 啦，同埋名同埋個 description。就係咁樣，你成功見到佢將第一個嘅 output， 即係個名啦，同埋個 description， 同埋我哋等陣需要用到嘅 image 嘅 URL 都 combine 埋一齊。咁最後我哋需要做嘅就係將我哋所有嘅 data 都放翻落去我哋 Shopify 度，等我哋可以 generate 到我哋需要嘅 product 出嚟啦。首先我哋需要喺個 title 上面將我哋嘅 product name 放落去，之後我哋需要 image 啦，同埋 body。而喺個 body 方面，我哋將我哋嘅 description 放落去。最後同埋 image， 我哋需要揀 image source， 我哋需要將我哋嘅 URL image URL 拉落去。當我哋完成咗呢一步，我哋最後爭嘅只係 Shopify 嘅 credential。首先第一步，我哋需要去返我哋嘅 Shopify 度，我哋需要揀 setting。我哋需要揀 app、develop apps。呢個時候，你會見到我哋呢度有一個 create an app 嘅 option， 我哋需要撳落去。之後我哋打 end testing free。當我哋 create 咗個 app 之後，我哋需要揀我哋嘅 scope 啦。咁我哋今次需要用到嘅 scope 主要都係 product 嘅 read 同埋 write， 所以我哋可以將呢幾個全部揀晒去，之後撳 save。接下來我哋需要獲得我哋嘅 access token。我哋需要撳 install， 就係咁樣，我哋會有齊晒所有我哋需要嘅嘢，之後會 step by step 咁樣教大家點樣去 set up 個 credential。首先我哋需要撳 new credential， 你會見到我哋需要一個叫 shop subdomain 嘅嘢啦，同埋 access token 同埋 API key。首先去到呢一度，
我哋會有個 API SS token， 我哋需要 copy 佢，跟住我哋需要一個 secret key， 我哋需要去到呢一度 copy 我哋嘅 secret key。而我哋要點樣去揾我哋嘅 shop subdomain 呢？我哋需要去返 domain， 之後我哋需要撳落去，你會見到喺個 dot 前邊嘅嗰一啲嘢都屬於我哋嘅 subdomain， 我哋需要 copy 佢，將佢放喺度，之後我哋撳 save。你會發現就係咁樣，我哋嘅 credential 就成功咁樣 connect 咗。最後我哋可以嘗試測試一下我哋個 workflow。我先將我哋之前 generate 出嚟嘅嘢 delete 咗佢先。OK， 我哋而家可以由頭到尾去測試一次。Alright， 你會見到就係咁樣，我哋嘅 product 就成功 launch 咗。我哋 refresh 一次。冇錯，就係咁樣，我哋嘅 product 就成功咁樣 create 咗啦。呢個時候你可能會問，我哋明明有4個 product，點解我哋今次淨係 output 咗一個 product 落去咧？原因係因為我哋仲未將我哋嘅 loop over 放翻落去後邊嗰度，所以我哋需要拉住呢一度，將佢 connect 翻去我哋 loop over 嘅前邊。就係咁樣，我哋呢一個 automation 就可以將我哋所有嘅 product 都通過 loop 嘅方法啦，逐個咁樣 upload 去我哋嘅 Shopify 嗰度。我哋可以試一次，就係咁樣，你可以見到個 automation 喺轉眼間就完成咗。我哋可以去翻我哋嘅 Shopify 度睇下。首先，我哋 refresh 一次先，你會見到就係咁樣，你可以見到我哋成功咁樣將我哋 Google Drive 入邊嘅圖片全部都 remove 晒所有嘅 background， 同時間俾晒我哋嘅名啦，同埋 description 佢哋。Alright，呢一個就係我哋今次嘅 automation 嘅教學，希望你鍾意。